呢個蝴蝶結靚唔靚呢？其實呢，佢係摺出嚟嘅喎，用普通摺紙嘅紙就得㗎啦。咁咧摺好咗仲可以用嚟包禮物添，就好似呢個咁樣。咁我哋一齊嚟試下摺啦。咁我哋咧首先就需要一張摺紙嘅紙啦，咁單面嘅顏色就可以嘅啦，同埋一把鉸剪。咁首先咧，我哋要準備一張咁樣嘅紙啦。咁其實咧啲摺痕咧就係將張紙咧嘅對邊摺過之後咧，咁就會形成一個咁樣嘅米字形嘅。咁我哋反翻轉白色嗰邊啦，拎住咧四邊呢四個角，然後咧將呢條痕咧推入去，咁咧就可以變成一個咁樣嘅正方形啦。然後咧，我哋將上面頂呢個角咧向下摺，咁摺幾多咧都係隨你個人喜好嘅啫。如果呢個角大啲咧，咁個蝴蝶結中間個正方形就會大啲；如果細啲嘅話咧，中間咧呢個正方形咧就會細啲嘅。好，咁摺咗呢個角落嚟之後咧，我哋打翻開佢啦。咁攤翻開張紙咧，會見到中間有個四邊形嘅，然後我哋咧就將個四邊形嗰邊咧撳一撳佢，